有線電視財經資訊台，魚人生第一自非男女係由增強抵抗力嘅魚人生特效全靈芝破壁膠紙贊助播映。佢哋做嘅功課同默書成日寫錯晒啲字，好似呢個新鮮嘅鮮字會寫漏一邊部首，明明叫佢寫老師，亦會將兩個生字調轉。而勇闖呢兩個字，好多讀緊2年班嘅小朋友都識得點讀，但係佢哋就認唔出個字，咁仲會將佢讀成勇敢。學習時期出現以上咁嘅情況，會唔會係小朋友唔留心上堂，無心向學呢？其實呢啲都係患有讀寫障礙嘅小朋友喺學習上面對嘅困難。今集我哋就同大家睇下讀寫障礙嘅成因同治療方法。歡迎收睇《智 fit 男女》嘅，我係 Kimi。各位家長咧睇到剛才嘅片段，會唔會諗啊？自己嘅小朋友有時都會犯上同樣嘅毛病嘅喎，咁又算唔算係讀寫障礙呢？究竟點樣先至可以分辨出自己嘅仔女係咪有讀寫障礙呢？如果小朋友真係有讀寫障礙啦，除咗會影響學業之外，對小朋友仲有啲乜嘢其他影響呢？想解答呢啲一系列嘅問題，就要先了解一下乜嘢係讀寫障礙先。今集咧，我哋邀請到中大醫學院香港健康情緒中心臨床心理學家周海思 Daisy 講下嘅。Daisy 你好啊，你好。不如你先講解下乜嘢係讀寫障礙啊？其實有讀寫障礙嘅小朋友，佢哋嘅智商都係屬於正常嘅。雖然有正常嘅學習環境學嘢啦，不過佢哋喺認字、讀字同埋寫字方面呢就有困難，令佢哋喺學習上面出現障礙。而且呢一啲嘅問題呢，其實唔係因為情緒病而引致嘅喎。Daisy 聽你咁樣講啦，讀寫有困難同情緒係無關嘅。咁點解咧佢哋會有讀寫障礙嘅咧？我覺得真係幾耐人尋味嘅喎。不如咁具體講下，有讀寫障礙嘅小朋友會有啲咩症狀嘅咧？我諗好多家長都好想知道喎。好啊，冇問題。其實咧有讀寫障礙嘅小朋友，主要喺形、音、義方面嘅聯繫比較弱㗎。首先講下形音方面先啦。其實佢哋咧好多容易咧將一啲形狀好似嘅字撈亂，會將佢哋認錯同埋讀錯。例如佢哋會將個無字認錯為手字，而家長教嚟教去，小朋友咧都係認唔到或者讀錯咗個字，於是咧就會成日寫錯字啦。另外佢哋都會將一啲意義好相近嘅字混淆嘅喎，譬如啦會將快樂讀作高興啦。所以你會發現啦，佢哋成日都會寫錯字，譬如個字會寫漏咗一畫，或者寫多咗一個部分，甚至乎會將左右嘅部首調轉，好似咧照鏡咁將個字咧調轉咗嚟寫㗎。聽你咁講，如果小朋友真係有讀寫障礙咧，要佢哋寫一個字分分鐘都要諗一輪先寫到嘅喎，咁佢哋嘅書寫速度咪會好慢咯？係啊。阿 Kimi，其實咧，因為佢哋對於字體結構嘅聯繫比較弱，所以唔單止咧寫字嘅速度好慢，而且喺讀方面咧亦都好慢㗎。佢哋讀完嗰個字之後，隔一陣就會唔記得，又或者會跳行跳字嚟讀。亦都因為咁啦，佢哋閱讀理解嘅能力會較差，可能睇完成篇文都唔係好領略到咧嗰篇文嘅意思嘅喎。原來係咁樣。咁呢個讀寫障礙嘅問題咧，係咪只係出現喺中文字上面嘅咧？咁又唔係喎。其實你諗下，如果呢啲小朋友掌握唔到中文字嘅形音義，而成日咧都寫錯字嘅話，呢個情況亦都會出現喺英文字嗰度㗎。譬如佢哋會將個 D 寫成 B， 呢啲情況都好普遍。佢哋學英文拼音亦都會比較困難，串字亦都比較弱。甚至乎咧係唔能夠將 A 至 Z 呢26個英文字母排寫出嚟嘅喎。咁香港咧，香港多唔多小朋友有讀寫障礙啊？係啊，其實情況都幾普遍㗎。睇返特殊學習困難研究小組喺2007年做嘅研究就發現，香港差唔多有1成嘅小朋友咧係有讀寫障礙嘅問題嘅。
明白晒。聽咗 Daisy 講解完乜嘢係讀寫障礙啦，不如而家聽下咧患有讀寫障礙嘅小朋友同埋佢哋嘅爸爸媽媽親自講解一下，究竟讀寫障礙對小朋友喺學習上會有啲乜嘢困難呢？翻嚟我哋再同 Daisy 傾過。鮮花個鮮字冇咗右邊部首，做重組句子就搞唔清楚每個詞語嘅意思，排到錯晒。又會將老師寫成師佬，呢啲做錯嘅都係佢2年班嘅功課。8歲嘅 Conrad 2個月前被評估患有讀寫障礙。爸爸陳先生話：喺仔仔升上2年級嘅時候，學習問題開始浮現。大概係喺2年班嘅時候啦，咁啊發覺佢好似對於啲字體嘅認識就唔係好即係記得咯嚇。特別係默書嘅時候咧，就比較掌握唔到默書嘅即係認字嘅方面咯嚇。有陣時佢默嘅時候，即係話溫習嘅時候咧，都會記得嘅，但係跟住過一陣間就會唔記得咗咯喎。得意極了，心想換個名字。由於 Conrad 記中文字嘅能力較差，咁所以每當要應付學校嘅中文默書測驗，陳生同陳太都要花多好多時間同耐性同仔仔溫習。我哋初頭唔知嘅時候咧，就朝頭早5點鐘啊，陪佢一齊溫默書啊咁樣。我覺得都幾辛苦咯，即係除咗小朋友之外，即係我哋做大人都辛苦。好似抄咧，跟住係你抄完一個字之後咧，如果望翻本書咧，就唔知睇喺邊啦。即係有時真係喊住咁同你講話，我都想識㗎，但係即係都唔識得到嗰啲字啊咁樣。我見到你都自己本身都敏陣啊，好敏陣。咁變咗即係你都唔好即係再逼得佢咁緊要啦。不過對於一啲唔使死記嘅科目，好似係數學咁 ，Conrad 嘅成績會相對較好㗎。陳先生話：咁雖然普遍父母嘅心態都係望子成龍，咁但係佢認為父母唔好俾太大壓力，咁反而幫到仔女面對各種學習同情緒問題。係啦，Daisy患有讀寫障礙嘅小朋友咧，會唔會話男仔多啲啊，定係女仔多啲㗎？其實咧，如果根據翻我頭先講嗰個研究嘅話咧，本港有讀寫障礙嘅男女比例大約係2:1。嗱，剛剛咧你就話咧讀寫障礙係同智力冇關嘅，咁係啲乜嘢原因令到小朋友有讀寫障礙嘅咧？成因方面咧，而家其實都唔係好清楚㗎，不過一般都會相信係同遺傳同埋腦部結構有關。因為當我哋嘅腦要去學新嘅文字嘅時候，我哋要將個字解碼啦、組織啦、儲存，其實就好似電腦咁。但係有讀寫障礙嘅小朋友咧，就喺呢一方面出現咗問題啦。唔好睇我哋嘅腦袋細細喎，其實咧我哋嘅左腦同右腦咧都分別係負責唔同嘅功能嘅，好似係處理文字咁啊。究竟係由腦部嘅邊一邊嚟負責嘅咧？有讀寫障礙嘅小朋友腦部嘅結構係咪同一般人唔同嘅咧？一齊睇下以下嘅資料1分中文答案啦。我哋嘅左右腦各自掌控唔同功能。一般嚟講，左腦主宰語言同邏輯，右腦就主宰圖像同情感。我哋嘅左腦又稱為意識腦，因為佢控制住知識、判斷、思考。咁當我哋嘅眼、耳、口、鼻、皮膚同外間作出感應，咁左腦就會將呢啲信息轉化成文字同語言。至於右腦就稱為本能腦或者潛意識腦，因為佢只會將接收到嘅信息轉化成圖像。由於咁，左腦發達嘅人係善於語言同文字嘅理解分析，而右腦發達嘅人想像力同藝術感就較強。研究亦指出，一般人嘅左腦都比右腦大些少，但係患有讀寫障礙嘅小朋友，左右腦嘅大細就差唔多。
咁所以專家相信有可能因為咁形成佢哋喺文字分析同解讀上出現問題。係啦，Daisy除咗大腦嘅結構之外咧，患有讀寫障礙嘅另一個成因咧，你話相信係同遺傳有關嘅喎。咁係咪即係話小朋友一出世咧就有讀寫障礙咧？會唔會話一出世就可以check到呢個問題㗎？如果咧係同遺傳同埋腦部結構有關，咁樣小朋友有讀寫障礙嘅問題應該係一出世就有㗎啦。不過咧，由於啱啱出世嗰陣咁細個，仲未識講嘢，又未學字，所以咧唔會咁早就反映到有問題出嚟㗎。咁通常小朋友去到讀1年班嗰陣啦，開始默寫啦、識字啦，問題就會顯著啲啦。到時家長先會明顯咁樣察覺到佢哋有讀寫障礙嘅問題。咁如果小朋友温極書都唔識啦，默書又錯晒啲字啊，或者係寫功課嘅時候又寫錯晒啲字，咁啲家長會唔會以為係個小朋友唔聽話啦、無心向學啦，而忽視咗仔女係有讀寫障礙㗎？其實都有咁嘅誤會嘅情況㗎。如果係忽視咗問題，而又冇及早去發現嘅話咧，唔單止會影響到小朋友嘅學業，仲可以影響佢哋嘅心理發展添。好似喺學業方面啦，你可以諗到，如果一個小朋友佢喺1年班嘅時候已經有一半嘅嘢唔識啦，咁累積到2年班就有可能有70%嘅學習內容都追唔上啦。學業追唔上嘅話，小朋友就可能會俾其他同學仔笑佢啦，同學仔又可能會唔肯同佢玩，咁社交生活就會開始出現問題。呢個係一個惡性嘅循環，就好似滾雪球咁樣，會越滾越大，變咗咧佢同其他同齡小朋友識嘅嘢差距就會越嚟越大啦。撇低讀書成就唔講，呢啲小朋友一路成長，佢哋嘅自信同埋情緒都會越嚟越差。所以如果家長係有懷疑嘅，就要盡快帶小朋友揾專家做評估，早啲確診，及早治療啦。聽你咁講咧，個後果真係可大可小嘅喎。咁作為家長又可以點樣幫到手，及早發現呢？而家我哋先休息一陣啦，翻嚟再同阿 Daisy 傾過。咁觀眾有關讀寫障礙嘅問題想問呢，就要快啲打電話嚟1831303啦。陣間見啦。患讀寫障礙有冇分唔同程度嘅呢？心理學家又有啲乜嘢方法知道小朋友有冇讀寫障礙呢？休息翻嚟會講下有啲乜嘢評估方法嘅。參與歡迎翻到嚟《智飛男女》第2節嘅時間嘅，我身邊咧依然有中大醫學院香港健康情緒中心臨床心理學家周海思 Daisy 同大家講下讀寫障礙嘅問題嘅。電話係1831303，隨時聽你哋嘅電話㗎。嗱，李女士係聽聽觀眾電話先，電話旁邊有李女士啊。係你好啊，有咩可以幫到你咧？係李女士。係我姓李嘅，我姓李嘅，因為我有個外孫咧，就佢讀書咧，即係。我就覺得譬如嗰揦一條藍色嘅褲，揦一條紅色嘅裙子，或者揦一件黃色恤衫，揦一條綠色嘅外套，咁嘅時候咧，佢讀嚟讀去都讀唔掂，嗰條字同埋嗰個褲字啊，即係一條褲或者一件衫嗰兩個字咧，硬係讀嚟讀去都讀唔到出嚟㗎。我教咗佢3次，由頭轉頭再叫佢讀，佢都讀唔到出嚟㗎。咁算唔算係咧？係咪屬於障礙咯？係，Daisy。係，咁其實咧，聽翻李女士嗰個情況嚟講咧，咁我哋咧都要去建議翻佢啦，可以首先接受一啲嘅專業嘅評估先，因為就咁聽咧都分唔到到底佢係讀寫嘅問題啊，定係咧佢係言語方面嘅發展有問題喎，咁都會建議佢咧快啲揾人幫手會好啲啦。係啊，觀察下佢哋啲成績先啦，好唔好？阿 Daisy，不如咧你就同觀眾講下啦，到底有啲咩辦法可以早啲知道小朋友有冇呢個嘅讀寫障礙？好啊，如果睇翻學前嘅小朋友，其實都有啲症狀可以留意下嘅，例如咧睇下佢會唔會學講嘢會比較慢啲啦，字音掌握可能會冇咁好，又或者咧佢哋唔係好肯睇書，要你讀俾佢聽，或者讀完咧都唔係好明講過啲乜。而喺寫字方面呢，除咗會好慢同埋有錯之外，啲字體仲會好亂、好斜，唔係幾靚，甚至學完呢好快都會唔記得㗎啦。如果家長發現有呢啲嘅問題嘅，就要快啲咧去尋求幫助啦。
好似聽阿 Daisy 咁講啦，如果家長真係有懷疑啦，下一步又可以點樣做呢？咁我哋就會建議家長盡快揾心理學家去做評估，去確診小朋友咧其實係咪有讀寫障礙嘅。評估咧就分2部分，第一就係做智能測驗，評定佢嘅智能係咪屬於正常或者以上。因為如果佢嘅智能係低於正常嘅話咧，咁我哋就唔可以話佢有讀寫障礙㗎咯喎，而可能係智能影響咗學習。第2部分就係做讀寫障礙測驗啦。呢個讀寫障礙測驗咧，又再分幾部分，分別去睇下小朋友嘅語文同埋語音能力嘅。我哋講住咁多先啦，不如而家先睇下 Daisy 有啲乜嘢